好，而家咧我就喺尖沙咀啦，去邊啊？去買銀啊，因為我抽獎抽中咗啊！好，咁我哋係點出去咧？就係揾重慶大廈呢一個嘅出口啦，就係 D 嘅出口先。好，我哋出門口轉左手邊 ，Go！ 好，跟住我哋就揀呢個金域假日酒店啊，我哋落去啦 ，Go！ 好，搭電梯落一層。好，落到嚟啦，我哋就去翻呢個圓方錢幣啦 ，Go！ 耶！我哋抽中呢個啦，不過呢一個應該係東京，呢個新加坡，我抽中香港嗰個喎，哇！佢仍然都係賣咁抵喎 ，OK 喎，好啦，我哋又去俾錢啦 ，Go Go Go！ 哇！你睇下，我終於嚟到啦，我攞到呢個銀幣啦，呢個係香港版嘅銀幣，而我個 number 咧就係1411，佢話咧呢個咧都值2000幾蚊嘅，佢話而家個價錢回咗，喺之前咧拍賣嘅時候咧都5000幾蚊，而家回咗啲，都唔係啲嘅啦，回咗幾千蚊咁樣咯。OK 啦，我覺得都可以啊，400蚊買到1盎司嘅銀 ，OK 啦。好，我買完晒啦，而家準備走人啦，400蚊就買咗呢張卡。如果我要賣翻出去嘅話咧，就應該賺個1克就得㗎啦，應該唔止添啊。係啦，好啦，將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